大家好啊！我哋而家呢就嚟到被譽為曼谷自助餐天花板嘅 Copper Beyond Buffet。呢個自助餐啲嘢食真係好好食㗎。喺 BTS 接龍站行出嚟，沿住路牌喺天橋一路行，就會嚟到一個叫做基桑阿瑪 Ring 嘅商場。呢個商場入邊就有我哋今日要食嘅曼谷自助餐天花板。社恐喵，呢啲網紅餐廳都唔知好唔好食嘅。人哋啊話係天花板，你又信，咁天真都有嘅。今次我唔係人云亦云噶，而係市中心呢間分店新開張嗰時，我已經嚟食過噶啦，就係覺得好食先嚟多次咋。吓？乜你自己嚟食過噶啦？點解你上次唔帶文文喵一齊嚟食嘅？嗰陣時我都仲未開始拍片，你文文喵都未出世啦，點帶你嚟？咁算你啦。呢一間餐廳冇得 walk in 噶，全部都要提早上網俾錢預約噶。今次我哋 book 咗12點入場，而家呢就要提早去咗餐廳 check in 先。乜話？食個自助餐都要 check in？ 咁大嘅官威？為咗入場嘅時候冇咁混亂，我哋要事先攞定台號噶。今次我哋 book 咗最基本，每個人1700泰銖嘅套餐。就咁上網 book 係 book 唔到最平嘅套餐噶。喺呢條片嘅片尾，我會教你哋點樣 book 最平嘅套餐。終於可以入場食嘢啦！咁貴啲嘅套餐有啲咩唔同啊？貴啲嘅套餐係除咗食自助餐之外，仲會加多一個名貴嘅餸噶，例如龍蝦、魚子醬或者威靈頓牛扒等等，就好似呢張台咁。叫咗龍蝦套餐，不過我個人就認為最基本嘅自助餐套餐已經好多嘢食，所以唔需要再加錢去買更加名貴嘅套餐。而呢間餐廳有啲菜式係即叫即整噶，你要去到 counter 對住呢張餐牌嚟點餐噶，佢哋煮好之後就會送去你張台嗰度噶啦。不過都有啲菜式係即攞即有嘅。攞住呢個咁鬆軟嘅牛角包嚟點呢個黑松露菌湯，真係好好食噶，真係香味濃郁噶。唔單止啊，佢哋啲韓式醃蝦都好好食噶，再跟埋一個泰式海鮮醬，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！哇，你食咁多蝦，一陣間啲餸嚟到你點食啊？咦，頭先跟住餐牌order嗰啲餸咁快嚟晒嘅？其實頭先個餐牌咁多嘢揀，我都未睇清楚就亂叫，純粹係睇邊張相靚就叫邊樣㗎咋。不過好彩大部分都好食。佢哋啲擺盤好靚啊，好似食緊 fine dining 咁啊。冇錯啊，佢哋被譽為自助餐天花板，就係因為佢哋食物質素拍得上 fine dining 㗎。佢哋選用嘅食材唔單止昂貴，烹調技巧仲充滿創意添。啲食物唔係淨係得個樣噶，呢個101牛扒係我哋食過最好食嘅牛扒。咦？呢個湯入邊有菠蘿，而呢個魚入邊有提子喎，清爽得嚟又衝擊住我嘅味蕾啊！實在太刺激啦！呢度啲餸有傳統嘅味道，又有獵奇嘅口味。睇下，真係好特別啊！而呢一碟呢，就係呢一間餐廳嘅名物澳洲和牛壽司，佢中間有粒飯團仔噶，呢一塊牛肉真係入口即化噶，大家快啲俾翻個 like 啦！仲有啊，未訂閱嘅朋友仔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仲有撳埋個鐘仔啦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請你食甜品噶啦。
呢一度唔單止煮食好食，就連甜品都一樣咁有心思㗎。無論係呢個鹹蛋黃多士，或者呢個椰奶湯圓，都係咁好味㗎。媽咪，今餐真係食得好滿足啊！特別係呢個米芝蓮芝士蛋糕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咁我哋而家斟杯嘢飲先，跟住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知點樣去 book 呢個最平嘅套餐㗎喇。其實喺好多旅遊 Apps 上面都可以 book 呢一間餐廳㗎，不過喺嗰啲 Apps 上面多數係 book 唔到最平嘅套餐㗎。不過唔緊要㗎，我哋可以透過聊天軟件 Line 去 book。首先，你喺 Line 呢個軟件入邊搜尋 Copa Beyond Buffet， 你就會見到佢嘅首頁上面顯示咗好多唔同嘅 package。不過呢啲 package 全部都係配搭名貴食物嘅貴價 package。頭先講嗰啲魚子醬、龍蝦、威靈頓牛扒嗰啲 package 就係呢一堆啦。咁你就繼續向下撳，直至到你見到 chat 呢個字為止，然之後就點入去啦。點咗入去之後，你就揀你自己想去嗰間分店，跟住你就會被帶到去 Hungry Hub 嘅一個餐廳預約網站。你喺呢度見到第一個套餐就係最平嘅基本自助餐套餐。不過如果你想食得好啲，都可以喺呢度預約龍蝦、魚子醬或者威靈頓牛扒嘅套餐㗎。咁你揀定咗邊一個套餐之後，就可以撳入去揀日子同埋時間，揀好咗之後就可以直接俾錢就得㗎啦。如果你唔經過聊天軟件，直接嚟到 Hungry Hub 呢個網站，係見唔到最平嗰個套餐㗎。估唔到預約自助餐都有咁多巧妙啊！咁好啦，希望今集大家食得開心啦，唔好唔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建設性留言啊！仲有撳埋個鐘仔啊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